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呢間叫做新安全健康會所啦。咁首先佢呢度咧有啲特色嘅小食咧，都幾好食嘅。咁然後咧佢呢度嘅裝修風格咧都係嗰啲日式風啦。咁然後佢牆上邊咧喺房區度咧都有嗰啲壁畫，日式嘅壁畫咧都幾好睇嘅。咁然後佢哋嘅房間咧都會有啲特色嘅，寫住咩大暑啊、冬至啊、秋分啊。都幾特別嘅。咁然後呢，佢呢度就煎蛋啦，都係攞個帽煎嘅。咁啊，每一隻都好圓嘅，咁啊都幾特別嘅。咁啊，然後佢呢度呢，仲有個大堂呢，係有嗰啲隱蔽嘅地方俾你喺入邊呢休息啊、攤頭嘅。咁啊，仲有啲喺大堂嘅中太房啦。咁啊，想光啲嘅朋友呢，就可以去嗰度啦。咁啊有窗簾咁樣啦，都幾特別嘅。咁啊呢度啲美容師啲衣着咧都幾好睇嘅。咁啊係嗰啲水手嘅風格嘅。咁然後咧入房嘅姐姐咧都幾靚女嘅。咁呢個就佢哋嘅價目表啦。咁啊略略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依家入到 lift 啦。咁啊撳6樓啦。咁啊見到寫住新安全健康會所。好啦，咁上到嚟咧。一出 lift 就見到寫住新安全健康會所啊！咁佢門口咧都有啲聖誕樹啊，寫住聖誕快樂嘅。然後咧佢呢度仲有隻鸚鵡啊，都幾得意啊！然後咧咁你轉右啦，就已經係呢個新安全嘅門口啦。咁啊行入去啦。咁啊入到嚟咧，大大隻字寫住新安全養生會所啦。咁啊〜再帶大家睇下呢度嘅環境啦。一入到嚟呢，就係呢個大堂嘅區域嚟㗎。咁首先佢呢度就有啲中太房啦。咁啊可以有窗嘅位置啦。咁啊可能即係中意光啲嘅師兄就會揀呢啲大堂啲咁嘅中太房啦。咁然後呢度啲美容師呢。啲衣着咧都係屬於呢啲學生裝啊，哇，都幾好睇啊！咁然後呢個大堂咧都幾大啊，目測都有30幾張凳嘅。咁然後佢呢度有個間隔位係間住嘅，咁啊想私隱度更高咧，入邊都有8張咁嘅按摩椅咧，可以入去做下大堂嘅項目或者喺入邊休息噶啦。咁呢度就係佢哋嘅大堂嘅位置啦。咁啊睇落都幾大嘅寬敞嘅。咁啊略略俾各位師兄睇睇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都幾舒服嘅。呢度有個美容師嘅小姐姐喎，咁啊身材都好似幾好喎。小姐姐，你是幾號啊？你長977啊？你長得好好看哦。是上什麼班啊？早班。哦，那我下次嚟找你吧。咁好特別啦，佢大堂呢度位置呢，佢有啲小食區啊。咁啊有白鴿啦，咁啊有啲蛋糕仔啦，又有啲沙琪瑪啊，跟住又有啲山楂餅咁樣啦。咁啊仲有啲手磨豆乾咁樣嘅。咁啊有興趣師兄就可以品嚐下啦。咁啊隔離仲有個飲品櫃啦，咁啊都係啲烏花茶啊、支裝飲品咁啦。咁佢呢度就個餐蛋麵佢個雞蛋佢就係咁樣有特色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入到嚟呢個南濱部咧，咁啊俾大家睇下環境啦。咁佢一入到嚟咧，呢度就係佢哋嘅換衫區域啦，我哋 locker 櫃啦。咁啊呢度 total 有58個櫃嘅。咁然後咧，佢呢度就係佢哋嘅沖涼房啦，都有6格嘅。咁啊幾簡約幾時尚啦，佢嘅風格都係簡約風啦。咁啊有佢哋嘅拖鞋架啦。
咁啊呢度就係佢哋嘅手機櫃啦，同埋佢哋嘅呢個洗手台啦。咁有得吹頭啊、梳頭各樣那樣啦。咁呢度就有佢哋嘅一次性衫啦。咁啊，聽呢度嘅更衣室嘅員工講就話，呢度啲衫係包喺手牌度係免費嘅。咁啊，一人一套啦。咁就而家再睇睇個房區嘅環境啦。咁啊，啲房咧都寫住啊立春啊，跟住有雨水啊，然後又有啲咩小暑啊，都幾特別嘅喎。呢度寫住個咩芒種啦。小姐姐，你是幾號啊？是3個9。你是3個9，你是上什麼班啊？上早班，12點到9點。哦，你長得好好看，小姐姐，我下次再嚟找你啦。然後呢度就係佢哋嘅房間啦，嘅環境啦。咁啊，睇落去都幾大下嘅間房啊。咁然後咧，張床咧都幾腍下嘅。咁然後係日式嘅風格咧，呢度有幅壁畫啦。咁啊，呢度有間好特別嘅房啦，叫處暑啊。咁啊，佢每一間房咧都有啲唔同嘅主題，有啲係寫住冬至添啊。咁啱咧，早2日就冬至啊。有啲係寫大寒咁啦。咁我再睇下呢間房嘅環境啦。咁啊，都幾大間嘅，咁啊都幾乾淨嘅，個整體咧格局都幾好嘅。小姐姐，你長得好好看哦！你是幾號啊？你是3個8。你是上什麼班啊？早班的。哦，好的，那我下次來找你吧。好。咁啊，再睇下呢間雙人房啦，雙人嘅按摩房啦。咁啊，都幾大嘅空間。然後咧，啲毛巾都幾白嘅，咁啊都幾舒服嘅睇落去。咁佢呢個喺位於走廊房區咧，就有幅日式壁畫啦。咁啊，真係日式風嘅，都幾好睇啊！咁呢度呢間叫做小航嘅房間啦，就係佢哋嘅中泰房啦。咁啊，有3張床嘅，咁然後咧都幾乾淨嘅。咁啊，略略俾大家睇下啦。好啦，咁就帶大家去呢間新安泉啦，咁教大家點行啦。咁啊，見到老街站啦，E 出口啦。咁啊，E 出口出嚟咧就轉左啦。轉左一路直行嘅，嚟到呢度咧就轉右，唔使過馬路啊，就直接轉右得啦，嚟到路口位。鲜榨干柿汁，100元之原味，清甜可口，新鮮美味，很好喝。鮮榨椰子汁，鮮榨椰子汁。嚟到呢度有個停車場嘅。咁咧喺呢度已經見到新安泉健康會所啦。咁啊呢度咁樣行入去，咁啊上啦，一路行啦。我見到新安酒店嘅，咁啊再一路直行啦。咁啊行到嚟呢度咧就轉左，咁啊見到噶啦。咁啊搭 lift 上6樓咧就係噶啦。